誒，露露啊，嗯，嗰個劉小麗喺我哋度都住咗2個月啦吓，差唔多啦。佢仲會住多幾耐啊？阿爸做咩啊？有咩唔滿意啊？唉，呢個女仔，哎呀，口水多過茶。琴日佢仲問我奧巴馬係咪有個細佬叫奧特曼啫？你話我點知道啲咁嘅事啊？哎呀，真係，哎呀，成日喺我眼前飄嚟飄去，啊！啲香水聞到我連眼都擘唔大，唉！呢個女仔呢，真係個八卦天后嚟嘅，就係因為佢唔識英文，搵唔到人傾偈，又加上冇工做，得閒啦。小麗姐姐成日話我打扮都好老土，話我似加拿大土著。你睇，連樂樂都唔中意佢，佢仲要住幾耐啊？阿爸，佢住幾耐咧，就要取決於佢喺國內嘅契爺嗰件案進展成點啦。哦，佢乾爹係個腐敗分子啊？咁佢住我哋呢度，會唔會對我哋有影響啊？爸，唉，黃董事長啊，我哋打開門做生意，賺嘅係人哋嘅錢，你冇得揀客㗎。咁又係。唉，其實小麗份人呢都唔算壞，只係八卦啲，好虛榮。真係壞嘅呢係嗰啲國內嘅腐敗貪官，用錢嚟對付食呢啲入世未深嘅女仔，咁就係壞啦。唉，係啊，喺我退休前，中央就話要下狠手懲治呢啲腐敗，而家點啊？越懲越多。爸，而家反腐啊，唔靠中紀委，唔靠反貪局，一靠情婦反目，二靠賊仔光顧，三靠老表要夫，四靠屋契過戶啊！嗰啲查出嚟嘅只係俾你睇下，只係少數，未查出嚟嘅大把啦。你話嚇嗰啲國內嘅報紙啊，日日話我哋反腐取得咗長足嘅進展，係嘛？依我睇嚟呢，嗰啲腐敗分子嘅數量取得咗長足嘅進展，乜嘢世界啊？爸，你咪睇國內啲報道啊，都係作大嘅。你要睇嘅就要睇呢邊幾個出名嘅網站，呢邊啲數據啊，即係可靠噶嘛。啱，你聽日就教我上網嚇。爹哋唔好教爺爺上網，唔係爺爺又同我爭電腦。哎呀，你個女啊，你點解同爺爺一般見識咧？啊，唔係，我係話你都大個女啦，你點解唔讓下爺爺啦？爺爺比我大60歲，爺爺點解唔讓下我？哎呀，食飯啦，快啲食飯啦，咁多嘢講，一陣仲要返學㗎。衰妹。孟姐，忙嗎？誒，小麗，咩事啊有？件事想請教下你。做咩啊？我契爺喺國內件案呢，風聲而家比較緊啊，佢叫我繼續潛伏喺加拿大，佢個銀行戶口又被凍結咗，冇辦法匯錢俾我。我喺出國嘅時候太匆忙，冇帶現金啊，想揾份工做下。咁你學啲咩專業啊？我以前返學嗰陣呢，其他人都係求知欲，我係求生欲。嚇？我考試一唔合格，我老豆就打我咯，好唔容易先至留翻條命，學乜都唔記得啦。後嚟做空姐呢一行更加唔使講啦。唉，以你咁又冇學過啲乜嘢，又冇身份，揾工做真係唔易噶。又或者淨係做啲現錢工咯。啊，嗱，人工好低㗎，而且又辛苦又污糟，你頂唔頂得住啊？得，我窮到連條褲都穿窿啦，再窮落去我要瞓街㗎啦，唔理得咁多㗎啦，得啊，我得啊。唉，你唔使閉翳，一定會有計嘅。不過我見到你啊，同顧天出過唔少好主意㗎啦，你都幫我諗下。唉，得啦，你翻去先啦嚇，我做完嘢入嚟揾你啦嚇。好啊，唔該啊，唔該孟姐，唔阻你啦。嗯。點樣啊，小麗？孟姐啊，全部都英文，我都睇唔明。哦，嚟，我幫你下，你睇下呢度。嗱，你 click 入去呢度有啦。嗱，你要揾邊一類型工作啊？嗱，呢度嚇。做餐廳企台之類咯。哦，OK，嗱，你睇下，我哋 click 下呢一個。嗱，入去啦，呢個佢哋啲要求條件啦。咩要求條件啊？譬如話你有冇工作經驗啊？冇啊。然後咧嗱，佢又問啊嗱，一星期你返幾多個鐘頭啊？梗係越多越好啦。係啊，嗱，佢問你咧週末仲可唔可以加班啦？嗱，仲有呢啲咧都係比較詳細嘅要求嚟㗎啦。
麗翻嚟啦，建成點啊？咪提啦，哦，睇嚟啊唔順利啊嗬。唔係話加拿大人質素高嘅咩？碰到啲唔講理㗎。唉，咪急咪急，嚟嚟入嚟慢慢講，到底咩事啫？點樣樣啊？今日面試？咪提啦，我去見嘅第一份工咧係間製衣廠，廠長忙緊，叫我喺廳度等下。我見埲牆度有鬼死咁大塊嘅牌，上面寫住smoke free。我攞起手機一查，免費吸煙啊，幾好！我就攞支煙出嚟，唔使佢免費，我自己有啊，我咪食咯。結果有個西人出嚟，整熄我支煙啊，仲向我囉嗦咗一陣啊！旁邊有個中國人啊，幫我翻譯話要罰我錢喎。我話姐，我啊嚟揾錢，又唔係嚟交錢。我趁個西人唔留意，我咪快啲閃咯，工都冇見啦。哎呀，呢個 smoke free 啊，係不准吸煙，唔係免費吸煙啊！你都倒轉咗啦。我就話邊有咁着數啊？點可能有免費煙食啊？哎呀，咁下一個呢？第二個咧係間士多，我去到嗰間士多地址一睇，啊，老闆係個中國人，心諗今次好啦，啊，唔錯啊，唔使講英文啊嘛，我就過去同佢講，我係中國嚟噶，想搵工做啫。你估下佢同我講咩？講咩啊 ？Go ahead！我即時火都嚟啦，忍唔住啊！點解啊？阿姐，我話晒啊，都高中畢業，學過2年英文。Go ahead！去冚頭喎，我咁咪漏打啊嘛。我咪接高3走咯！你打人啊？我刮咗佢啊！哎呀，呢個大小姐啊，你點解打人啊？佢叫你go ahead係叫你繼續講，唔係鬧你啊！係我會錯意啊！搞錯啊！係我搞錯咗啊！咪係咯，全部都搞錯晒啦！你去邊啊？去搵嗰個老闆道個歉咯，我唔係有意刮佢噶。唉，坐低啦！哎呀，你唔打都打咗啦，再去人哋搵警察拉你啊！哎呀，你啲英文啊都真係太渣啦，真係諗唔到啲英文會渣成咁啊！唉，等陣啊！嗱，顧天搬走嗰陣咧，俾翻我嘅英文小天才係啊，我哋樂細個時候用嘅，以你嘅水平啊，啱使噶啦，唉。Come in, please. May I help you? I'm looking for a job. Job? This job. Oh, I see. 你係嚟面試我哋電台交通節目嘅播音員㗎嘛？係啊，你係中國人啊！我話啦，我哋中文電台講英文做咩啫？小姐貴姓啊？坐。啊，我姓劉，劉小麗。哦，劉小姐係嘛？嗱，我哋先講清楚啦。呢個職位咧，而家係個臨時工嚟嘅，因為我哋嘅播音員咧就啱啱嫁咗人。到蜜月翻鄉下探親，翻嚟2個月，所以頂呢2個月啦。2個月？你睇得唔得？得，而家乜嘢工都係臨時工噶啦。個老公如果係份工啊，都係臨時工啊。啊，劉小姐都真係幽默啊！劉小姐嚟咗幾耐啊？幾個月啦。幾個月咁有冇工卡呢？工卡都冇嘅話，就真係好難搞㗎喎。呢個，唉，咁你有工卡先再嚟講啊嘛。唔好啦，係臨時工啫嘛，現金工我都得㗎，就2個月啫嘛。而且我做臨時工，我心理質素好強㗎。哦，你有咩心理質素啊？我好受得委屈㗎。中國古代4大奇冤：楊乃武、小白菜、竇娥女，仲有臨時工。嗱，我幫人頂罪，食死貓，絕對冇問題，我識做㗎。你當我哋係請中國城管嘅臨時工啊？播音員啊嘛，我做播音啊，好有天分㗎。天分？你有咩天分啊？講嘢咧係我強項，一傾開偈咧就雞蛋唔斷，停唔到㗎啦。
咁啊，咁而且呢，我做過空姐嘅喎，我反應特別快㗎，有起咩事上嚟我都應付自如。係咁啊，你講嚟聽下。有一次啦，我哋喺飛機嗰度就派飯俾啲乘客，有位哥哥仔呢，我哋有2種飯，雞同埋魚，雞肉飯、魚肉飯。嗰位哥哥仔呢，佢一定要排骨，邊個都搞唔掂。我一出馬，一句話搞掂啦。哦，你點解決啊？我就係講咗句，你係要雞排骨定係魚排骨？嗰位哥哥仔就即刻冇嘢講啦。啊，劉小姐，你都有自己嘅專長啊，仲有對呢份工又咁有熱誠，咁樣啊？嗱，呢度咧有份播音稿，你讀下。中間嗰度。劉小姐，你有啲咩問題啊？喺401行街呢度唔係中文電台咩？點解咁多英文嘅？唉，我哋本地啊嘛 ，local 噶。咁嗰啲交通節目，當然路名、地名啊，都係啲英文噶啦。OK。攞嚟啊，攞嚟。喺 Highway 401 West 同 Yonge North 嘅交界處，今日朝早發生一宗車禍，肇事車輛係 Toyota RAV4。呢啲事你都唔識啊？你一啲都唔識啊？唉，你唔識英文，咁我都愛莫能助噶啦噃。真係冇機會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嗰個打掃嘅阿姨咧喺樓梯度碌咗落嚟啊！咁快啲叫人啦！我叫咗保安啊。多謝晒啊，劉小姐。呢個清潔工嗰個位咧，我可唔可以做啊？喂，老婆，睇下邊個嚟咗？哎呀，發哥啊，咁耐冇見，咩風吹你嚟啊？盲佬妹妹，哎呀，咁多年冇見，依然風采依舊下。你睇下發哥幾識講嘢啊，學下人啦。啱，同阿發哥學下嘢啊！聽講你屋企啊食飯都碌上一湯噶喎，我屋企嗰啲包而家先似啲樣咋。哎呀，你講啲乜嘢啊？嚟入嚟。嚟，過嚟坐。哎呀，好耐冇見啦。發哥啊，你最近嗰個電工嘅生意咧做成點啊？哎呀，我哋做電工生意嘅都跟住啲屋走。你睇多倫多而家啲屋越起越遠，我哋嘅電工生意亦越嚟越遠，而家都過咗 Hamilton 啊。咁又係兩頭騰啊，都好攰啊。咪係，我就同你阿嫂一商量，我哋就將電工生意 cancel 啦。我哋喺多倫多買咗間酒吧，改喺屋企開門做生意咯。咁直情好啦，聽講酒吧嘅利潤唔錯噶喎。你哋亦開個咖啡館啦，所以嚟揾阿松傾下開店嘅心得體會。咖啡館咧主要係做日頭生意嘅，我估計酒吧夜晚嘅生意比較好嘅，而且嗰啲鬼佬啊飲酒啊齋飲嘅，啱。所以我認為你啲酒嘅種類要齊全，夜晚營業時間都要保證，總要有人睇鋪嘅。係啊，我哋正諗緊喺邊度揾個得力嘅幫手。我去入貨忙，你阿嫂佢一個人由朝到晚，佢亦頂唔順啊。哎呀，孟姐啊，你個小天才有冇簡單啲、基本啲㗎？呢個英語小天才你都仲嫌佢難啊？Oh my god！我幫你諗諗啦吓。你有客人嚟咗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。唔係客人，我哋好熟㗎。我同你介紹一下，佢係我哋雷人客棧嘅住客劉小姐劉小麗啊，發哥大老闆啊，而家做酒吧生意啊。你係開酒吧㗎？劉小姐，我望星星望月亮，好唔容易望到你嚟㗎。早就過嚟啦，早就過嚟啦。我總算睇清楚啦，喺加拿大咧，吃喝玩樂咧都係第3世界㗎。係。你話嗰啲酒吧咧，偏要開喺啲郊區度，飲酒嘅地方咧要開車去，
飲完之後咧又唔俾揸車翻嚟喎，係咪全心為難我哋啲酒民同胞啊？哦，劉小姐酒友，酒友。直頭係酒精 fans 啦，超級 fans 啊！發哥啊，你下次可唔可以帶我去到你間酒吧度睇下，好唔好啫？好啊，好啊。哎呀，太好啦！劉小姐住喺呢間家庭旅館，應該係新移民啩？劉小姐喺邊度做嘢啊？事關國情嘅差異，而家仲未有符合我嘅條件嘅工做。誒，發哥，你唔係請人咩？阿小麗點睇啊？哎呀，直頭好啦！酒吧啲嘢啊，我最清楚噶啦，保證你賣得多，賺到笑。吓？好啊，一於咁話。喂，咁你唔同我嫂商量下啊？唔使，聽晚8點我嚟接你吓。好啊好啊。劉小姐中意飲啲咩酒㗎？白葡萄酒。劉小姐，佢係我哋酒吧嘅老闆娘，我太太。你好，發嫂你好。聽講你英文唔好喎。老婆啊，前2年你啲英文亦唔係好啊。我哋呢份工帶劉小姐做幾日，佢就識㗎啦。咪插住，我喺呢度面試緊啊。我份人呢英文係唔夠好，但係酒除外啊。Chivas、Michelob 係 whisky。Hennessy、Martell 係 brandy， 仲有 tequila 同 rum、gin 呢啲牌子同口味咧，我都望得清。我份人就呢樣有天分，只要係關於酒嘅詞咧，唔理佢係乜嘢文，我都過意不忘。哎呀，劉小姐好有靈氣喎！我哋呢間酒吧仔同國內嗰啲唔一樣，唔可以陪客人飲酒，冇促銷酒水呢一樣。吓？咁咪冇得抽佣咯？係冇得抽佣，但有貼士，所有貼士都會入數，2個禮拜結一次，統一分配。如果客人請我飲酒呢？請都唔得。落咗班後，你自己可以喺櫃台度買。做我哋呢一行啊，就要手輕腳快，做嘢爽快，眼利反應快。眼利反應快？係啊，你睇到啲客情緒唔妥啦，飲到差唔多啦，你就唔可以再賣俾佢。睇到有人想搞事，你就要快啲勸佢走。係啊，我哋呢間酒吧開咗張1個月就打過3次交。哦，放心啦，我眼光好犀利嘅。如果睇到有人鬧事啊，我一接起衫就快手快腳收埋啲酒。唉，劉小姐，你如果喺我哋酒吧打爛1支酒，你係要賠錢㗎。我知道啦，我知道啦。我覺得劉小姐非常有誠意。咁樣啦，你返去先，到時請唔請你，過2日我先答覆你。咁好啦，我先走啦。咁我送你啦。拜拜。劉小姐慢慢行。小心，注意安全。係啊，影都唔見啦，獻咩殷勤啊？風流成性啊！哎呀，老婆啊，我睇呢個劉小姐啊，夠醒夠犀利。我睇係夠省鏡啫啩，唔好見到靚女就暈晒浪咁啊！哎呀，老婆你講乜嘢啊？哎呀，我哋唔請劉小姐，你出句聲我冇所謂噶。我有話唔請咩？我就喺度諗啊，你話整件青春靚女，日日喺我面前養嚟養去，咁只係成日提醒我已經逝去嘅青春。如果揾個又女又醜嘅，咁唔係喺度提醒你未來你咩？你講咩啊？唉，老婆，我嘅意思係，我哋如果揾個又老又醜嘅，我哋就冇客啦。唉，其實我都係咁諗嘅。如果真係可以揾到一個生得又靚、做嘢又勤力嘅，確實對我哋間店有好處。咁咪係，而家靚女經濟就係全球經濟啦。但係你唔可以動歪念㗎。哎呀，點會，老婆，你講咩啊？只要你喺度嗰陣，我絕對唔會望佢一眼嘅。你講咩啊？哎呀，老婆，我嘅意思係，你喺唔喺度，我都唔會對佢點樣嘅。唉，我哋呢間店確實淨係靠我哋2個，生意嘅規模的確有限。就係咯。咁啦，你俾個電話佢，叫佢聽日嚟上班啦。呢句話你講㗎？唉，我話你知啊，我先至要人後君子啊。如果佢做得唔好，我即刻炒佢。哦，
梗係，你話事，你話事。怎么？这是该你说，他说我土气那个不是哈？不是，smoke free。哎，你来加拿大很多地方啊。啊，没听错，不是，那重来。自己有烟，我拿出一根就抽起来了，然后就马上出来一老外，把我的烟掐了，还朝我咕咕叽里咕噜那个。你懂的。小姐你这么漂亮，你肯定认很多的。那个公主。小丽，等过2天给你加工资，我替你跟他说啊。快点过来，忙什么呀？来！你懂的。小姐你这么漂亮，你肯定认很多的。那个公主。好，请坐。我姓刘，刘小丽。